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我係飯團媽咪。如果你都中意我分享嘅故事，記得要訂閱我個 channel 啊！咁樣每個星期你都可以收聽新嘅故事噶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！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叫做《號斗子》。小朋友啊，我想問下你哋點樣先會覺得係型啊？係咪要戴住眼鏡，着啲好型嘅衫，又或者做一啲好犀利嘅動作呢？今日我哋故事入邊嘅主角，佢覺得自己一啲都唔型啊！佢好羨慕自己身邊嗰幾粒又型又有自信嘅豆。究竟點樣先可以成為一粒好型嘅豆啊？等我哋一齊睇下啦！今日一朝早仲係返學嘅時間，喺街度傳嚟咗一啲聲音，究竟係邊個嚟咗啊？喂，你哋快啲嚟睇下啦！號斗子嚟咗啦，係號斗子啊！佢哋真係超型超型啊！你哋睇下，佢哋三個就係號斗子啦。無論佢哋嘅動作好威風嘅樣，定係戴住眼鏡個樣，全部都好型啊！佢哋嘅名聲響遍咗全個學校，每一家人、每一個小鎮，甚至每一個城市都聽過佢哋咁型嘅名啊！喺好耐以前，即係舊年，我哋都係一個大豆莢嘅豆子。我哋唔一樣，但係我哋就成日都一齊玩，嗰陣真係好美好㗎。後來我哋開始唔係成日見面，可能有時就係咁㗎啦。唔知點解越嚟越少同朋友一齊玩。我望住佢哋三粒豆，同我嚟自同一個豆莢嘅豆，慢慢變成號斗子。啊！佢哋真係好型啊！一個識彈吉他，一個識畫畫，仲有另一個跳得好高好高。佢哋全部都真係好型好型啊！而我呢，我幾乎都冇乜點變過。當然啦，我有做過一啲小改變幫下自己㗎。例如，我有試下戴太陽眼鏡，但係對我嚟講實在太大啦。我又有試過用啲髮膠，諗住整起我啲頭髮，睇下會唔會型啲先。但係實在太黏啦。我又試過抬頭挺胸向前行，點知我就棘到石頭，仲有次爭啲俾蕉皮跣到喎。喺學校從來都冇人想同我一隊比賽，仲有啊，我啲衫成日都唔啱身，我笑起上嚟成日都嘻嘻嘻嘻嘻發出啲怪聲。有時我行路嘅時候，仲好容易會撞到嘢㗎。我諗我係一粒呆豆子嚟㗎。我開始喺度諗，我只係一粒冇特殊天分嘅豆，我冇可能比得上佢哋㗎。所以乜都唔使試啦。我永遠都唔會成為一粒號斗子。睇嚟呢個世界淨係會分兩種豆，第一種就係號斗子，仲有另一種就好似我呢啲一樣。之後嘅生活都冇乜太大嘅變化，我繼續都過我自己嘅日子。一切都 OK 啦。考試、食 lunch，我幾乎都係自己一個人，而號斗子都仲係一樣咁型。我開始好掛住我哋以前一齊成日玩嘅日子啦，但係我唔想講啲乜嘢啊，因為我感覺到我哋嘅友情好似越嚟越冷淡咁啦。就一直係咁，直到有一日，
我喺餐廳嗰度，我唔小心將啲午餐倒瀉咗，仲整到我成對鞋都係。但係奇蹟嘅事就發生咗啦。其中一粒紅豆子唔知喺邊度行過嚟，幫我清潔乾淨。佢咩都冇講，淨係幫我點下頭，就係咁咋。後來我喺操場唔小心跌倒，成個膝頭都跌損晒，我仲喊咗出嚟，所有人都望住我啊。呢個時候，另一粒紅豆子行到嚟我個身邊，佢都係乜嘢都冇講，淨係安靜咁樣幫我包紮傷口。去到晏晝上緊堂嘅時候，我唔係好專心，一下子冇留意到老師喺度叫緊我，結果大家都望住我，但係我就好安靜咁坐喺度。然後大家都笑我，佢哋全部人都笑緊我啊！我覺得我真係一粒蠢豆嚟噶。喺呢個時候，有一粒紅豆子企起身，行到嚟我嘅身邊，佢細細聲同我講：嘿，老師要你由32頁開始讀啊！就係咁。講完之後，佢同我單咗一下眼，就返返去座位啦。雖然呢個只係好小嘅動作，但係對我嚟講真係好重要啊！嗰一日放學之後，我一路返屋企，一路喺度傻笑。食晚餐嘅時候，都仲喺度笑緊啊！就係嗰一日，一切都改變晒啦。如果冇紅豆子嘅善良，嗰一日將會係我最糟糕嘅一日。就係嗰一日，佢哋俾咗一啲信心我，嗰一啲信心一直都喺度長大緊啊！我知道有人會幫我啊，又或者咁講，係有一啲人會幫我。之後我又開始同紅豆子出去玩啊！我哋唔係成日都一齊，只係有陣時會一齊啫。可能係食 lunch 嘅時候，可能係放學之後，又或者係週末放假嘅時候。經過呢啲事情之後，我了解到最重要嘅根本就唔係外表，又或者其他唔重要嘅嘢。重要嘅係可能一啲小嘅動作，喺啱嘅時候俾人哋一個微笑，一個點頭，又或者喺人哋唔小心跌倒嘅時候，主動行過去幫佢哋拍下身上面嘅灰塵，扶佢哋重新起身，話俾佢哋知啱嘅方向。你需唔需要幫忙啊？你睇下。咁樣先係最型噶。各位小朋友，今日嘅故事就講完啦。原來真正嘅型唔係指你嘅外表有幾型，係人哋需要嘅時候，你願意伸出援手，做一個善良嘅人。小朋友啊，如果你身邊都有啲朋友仔需要鼓勵或者需要幫助嘅時候，我哋都可以學下紅豆子一樣，俾啲幫助同俾啲鼓勵佢哋呀。好啦，如果你中意我今日嘅故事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